師傅你好，大家好。師傅你收埋嗰隻手，受傷啦，師傅你。誒、好醜好醜。打籃球嗱、啊、呢只咧，呢只就打籃球嘅。係刀魚蛋。刀魚蛋呢一隻咧就上次滑雪嘅。哦。咁咧頭先我睇鐵打醫生咧，咁佢就話咧，如果誒包一隻咧就300，咁咧包兩隻咧就600，係兩隻一齊包。都是300，所以包兩隻。哦，咁兩隻一齊包。哦，所以包兩隻。咁我問，如果我五隻手指都傷曬咧，係咪咁樣包都係收300？佢應該係咁啊，動作上係咁樣。你係我幾識投資，即係幾孤寒啦、啊。即係有時識投資嗰啲咧。打細算啊！咁係啊，識投資都係孤孤地寒咁啊，夾下價邊度平啲啊，或者習慣曬，連敷鐵打都要夾食夾價嘅。啲觀眾話好痛喎、啊，鄧你。篤手指好痛啊，係啊，我就痛得滯，我頂唔順，我先至去敷啫嘛。係啊，叫你 take care 啦嚇。多謝多謝關心。點啊，各位觀眾有冇買我呢本著作啊？有好消息啊！之前咧我都同大家講過咧，師傅出咗本新書啦。咁啊，呢一本就係《大灣區投資100問》啊。咁啊，而家喺三聯啦、中華啦、商務啦、成品咧都有得賣噶啦。嗱，如果係我同林林嘅 fans 啊，一定要買啊！你唔買唔俾面啊！係啊，因為入面有我啲相嘅，唔止寫，我見到有啊，師傅。啊，仲有你嘅寫嘅序，林林好有心機寫咗個序俾我，多謝你先，多謝你先。唔好咁講，多謝師傅你俾機會我。喂，本書真係抵㗎，138蚊。嗱，咩叫好靚仔添？係啦，咩叫係嘛？咩叫公寓啊？咩叫產權酒店？咩叫社保啊？嗯。啊，咩網簽小產權？六本滿五為一，你知唔知係咩啊？啊！如果你唔知咧，就去買啦，買嚟學識曬，抵到爛130幾蚊，可以識咗大灣區咁多嘢啊！係咁賣廣告，唔係都真係要嘅，因為咧我哋平時節目咧都冇講得咁多噶嘛，咁好多觀眾咧，就算聽完節目都未必記得，唔記得咗啊！係啦，咁啊要買翻本書咧，即係平時投資前都要望清楚啲資料啦。咁啊呢本係一個好有用嘅工具書咯。其實我寫本著作咧，我都係好多觀眾啊聽眾咧係要求我，佢話沈生，不如你將你答嗰啲問題咧，你不編輯埋一本書，因為唔該佢有時佢翻聽翻睇咧，有時真係有排抄嘅，咁啊寫曬落嚟啦，咁啊咁我梗係收翻啲 course 啊，大佬係咪先？係師傅，我咪有一本㗎，你要親筆簽名俾我，梗係送俾你啦。多謝師傅，多謝 ，OK 嘅，係咪前先可以叫師傅送俾我嘅？係啦，唔係唔好意思，珍而重之㗎啦。係啊，趁我而家個樣都仲睇得係嘛，過多兩年可能送俾你都唔要。唔怕唔怕，有 P 相噶嘛，先我放翻喺度先啊。P 啊，劉德華個樣上去都 OK 啊，P 方中信個樣。OK 好。咁啊，第二樣嘢喎，啊係啊，如果呢本著作咧後邊有二維碼嘅，如果大家買咗之後咧，就可以入我一個叫書友會啊，即係讀者會。咁以後有啲活動啊，有啲分享咧，大家都可以參加噶，同埋好多好多大家咩問題咧，都可以用 WhatsApp 咧嚟問我嘅。哦，哇！即時可以同你對答添。係啊，所以你100幾蚊抵玩嘅。係咯，肯定好多 fans 即刻。咁啊，仲有我同阿林林你個節目咧，啊係啊，即係 scan 住 Apple。係啦，想睇翻以前我啲節目啊，入個二維碼又可以睇翻嘅。冇錯。好啦，到我同你嘅緊要事咯喎。係。等啊！呢個係林林食緊。我嘴無謂擺出嚟啦，獻丑啊！要唔係唔俾人睇，要買書先睇得。買書先睇得。誒？點解我同你嗰個？在最後啊，在最後啊，哦，OK，這個，沒錯，咁啊，因為很多觀眾咧都見過上次嗰個團，即係嗰個示範單位啦，係個積細銀碼少啦，咁啊，咁有見及此咧，我同師傅咧就搞咗一個咧，係呢個搭高鐵嘅佛山投資考察團。我哋叫投資團，即係希望大家去投資嘅。係係啦，咁啊，俾大家咧同大家一齊親身去見證下嗰個盤係點樣啦，因為我哋嗰日都去咗啊，師傅。係啊，其實上個星期咧，我同林林咧就親自搭高鐵嘅，沒錯，跟住咧做咗佛山之前我去過一次啦，今次同林林再去啊。不過咧呢一集嘅內容咧剪輯緊，就下個星期就睇得噶啦。但咧你知啦，我哋即係吹雞要時間啊嘛，所以我今個星期開始咧就已經話俾大家聽，因為好多人問我哋啊，下一個團係乜嘢啊？咁啊去過中山啦，去過珠海啦，就今次咧就去佛山啦，當然係咪？係去佛山。同埋大家如果未搭過高鐵嘅啊，我就帶住你一齊過去搭高鐵。係啊，師傅話搭高鐵條片係咪下一次先有？下一個集就會出㗎啦。不過即係要同大家分享咧，你可以講定先得㗎，而家。因為我上次係第一次同師傅去搭。係啊，我都係第一次，我都係第一次搭高鐵。跟住咧嗰個地方咧，哇！即係大到咧同機場係非常之似。咁我同師傅咧就第一次去啊嘛，咁我哋懵盛盛啦，咁諗住去食嘢啦。差啲遲到。係啦，咁跟住咧。
原來咧，佢好似機場咁樣咧，要入閘，跟住要boarding 咁樣，然之後 check 嗰啲嘢喎。要過海關。哇！跟住我哋要跑咗兩三層先到，即係先夠時間啱啱入去。你好嘢，著高踭鞋跑得咁快。梗係啦，師傅，你冇睇我肥屍大隻，其實我都做運動嘅。你而家瘦曬啦，哇！而家唔同曬啦。師傅。啊！成俾我成日笑佢，而家即刻變瘦。極速減肥啦，係咪？不過係啊，如果大家真係喺香港搭高鐵，因為我以前都係深圳搭多嘅。係。OK， 咁喺香港搭咧，原來都要過香港海關嘛，所以時間係耐咗。所以如果大家真係買高鐵飛要搭高鐵咧，預多少時間要搭飛機一樣，唔好。係啊，真係預多少時間。懶他條咁，以為搭地鐵咁啊。係。啊，咁啊，所以咧，我同阿林林咧就我哋叫踩曬線㗎啦。係。點樣搭高鐵？香港點樣上車？一路點樣過到去佛山？冇錯。啊，點樣佛山轉車？啊！廣州轉車去到佛山西站，咁我全部同林林咧就踩過曬線噶啦，舒服、安全、過癮。同埋就算係喺廣州個中途站咧，我哋要停車，即係喺嗰度再搭第二度轉車咁樣啦。哇！嗰度都好多嘢食，好方便㗎，係啊，好多嘢食㗎，環境都乾淨。係啊，嗱咁啊，但係咁啊，因為搭高鐵成本貴啊，嚇，因為你知啊，車費都200几蚊張嘅，係啊，咁啊，來回高鐵食個午餐，係啊，咁咧就都係收600啫。OK 嚇，咁啊，大家如果有心響佛山睇咩投資機會嘅咧，咁啊，絕對值得嚇去考察一下嘅。係。咁咧就六號下個禮拜六。係一號下個禮拜六。六月一號星期六。咁都係啊，因為我同林林，你知咧，我哋唔係旅遊團。啊，係。咁我哋都唔會話帶太多人嘅。OK 嚇，咁啊額度就唔會。咁大家如果興趣，盡快打電話 book 翻個位先啦。盡快啦，名額有限啊。好嘛。係啦。咁啊，有啲觀眾就話：好啊，就算唔睇團咧，都買師傅你本書啊，咁樣喎。多謝多謝多謝支持，絕對你睇完之後，你覺得絕對值回票價嘅。係。因為我其實五年咧未寫過著作噶啦，咁咧就五年之後，一年寫10000字，50000几字嘅呢本著作嚇，咁啊，所以都係精心嘅傑作嚟嘅。好啦，咁啊今日咧嗱，我阿林林啊，之前我哋介紹過中山啦、南沙咧同珠海嘅車位喎，冇錯啊，師傅。今次咧就介紹佛山嘅車位啦。OK 嚇，咁咧就咁我同林林都親自去咗睇過曬嘅嚇，咁啊今日都拍咗啲片，係啦，咁啊因為上一次咧以前喺即係都有啲好多觀眾都係好鍾情佛山嘅，咁甚至有啲係廣州佛山嗰邊鄉下嘅，咁佢都想佛山揾啲投資，咁但係咧就你知佛山有限購，廣州有限購，咁所以咧其實佛山嘅車位咧都相當之唔錯嘅，咁就師傅，我有一個係啦，師傅有一樣嘢咧想要 stop 下你先，因為咧有個觀眾就話星期六唔好搭高鐵啊，全部旅行團啊，我諗啲觀眾真係有所不知啦，因為我哋嗰次去搭高鐵咧，發覺原來高鐵係超級長嘅，好多卡數，好多座位，咁有排都塞唔滿啦，咁啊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啊，同埋高鐵咧都有劃分座位啦，揀唔同質素嘅座位啦，咁啊同埋非常乾淨，非常之靚嘅，咁所以咧大家唔需要擔心星期六搭高鐵呢個問題嘅。冇錯，你唔需要擔心，我哋第一我。我哋梗係買定飛先㗎啦。第二嚟講咧，其實因為其實高鐵又好，港珠澳大橋又好，其實過咗嗰個高峰期啊，因為初初開嘅時候，即係個個都想體驗下，嗰排又真係我都唔敢去。係咁而家已經係比較叫平靜咗啦。其實而家咧，如果呢個觀眾問開咧，其實成個大灣區咧，而家咧嗰啲交通咧都已經全部冇乜阻塞啊。即係我而家問你有邊啲係會塞車啊？啲冇啊，因為虎門一橋啦。虎門要橋開通啦，碼頭啦，咁啊高鐵啊，輕軌等等咧，其實而家都幾暢通嚇，因為其實基本好大部分嘅基建都開通曬嚟，咁所以大家而家去睇樓去揾投資咧，其實真係比以前幸福得多咯。嗯，係啊，我哋已經揀最好嘅質素俾大家㗎啦。咁啊，不如播條片俾大家睇先啦。好，俾大家望下，我哋就睇下佛山嘅車位究竟係點樣先。實地考察嘅情況。頭先我哋喺嶺南新天地嗰度食飽飽啦，嗱坐咗10分鐘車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呢度係又係時代雲圖嘅，今次不過係佛山嘅時代雲圖喎。時代雲圖之前我哋南沙去過啦，冇錯，有大家睇過時代雲圖南沙嘅車位啦，住宅啊嗰啲都有嘅。咁咧就祖廟咧，我咁好啦，我好熟啊，因為祖廟屬於佛山都有一個好出名，同埋都算有一個好歷史悠長嘅一個地方嚟㗎啦。咁啊頭先我哋嗰個嶺南新天地，大家知道嚟佛山一定要去嶺南新天地，而嶺南新天地咧。
亦都係喺呢一個禪城嘅。咁啊，所以咧就好近，啱啱就十分鐘車嚟呢個。十分鐘車程好快。所以咧呢度其實如果大家睇下，好多人住呢度嘅喎咁啊，但係咧就因為呢個區咧而家咧大廈限購㗎啦。哦，所以大家嚟呢度投資住宅就好似早期長沙南沙一樣，就如果投資住宅咧就係冇可能嘅事啦。咁但係咧呢個商鋪啦、車位啦，即係商業喺公寓都得，冇錯。對於商業嘅產品咧，都仲可以投資嘅。所以我帶大家觀眾咧就嚟睇下呢度啊，究竟有冇啲靚車位、靚公寓嚟到去投資一下嚇。咁啊，睇呢個地圖啦嚇。咁頭先講到呢度咧，其實好近個祖廟站喎，個地鐵站好近嘅。見到啊，左上有個祖廟站。係啦，咁頭先佢講解過就係呢個叫祖廟街道。即係禪城就一個區啦，咁啊祖廟喺個街道。咁我睇翻個地圖咧，哇，其實呢度已經開發得好犀利嘅喎。係啊。有呢個咧文華里嘅美食廣場，即係慢慢好似佢聽佢講咧，呢個成。好似係會打造為咧，好似頭先個嶺南天地咁樣，又係咁樣改造嘅喎，師傅。係啊，嗱，佢原來咧其實有1、2、3、4、5、6。六個板塊。板塊，咁咧就全新咧將呢個成個祖廟個區咧就重新規劃，叫做豐收街。清創聚商創社區超1.2万，即係精英聚會 co-working 啦，跟住俾人哋創業用嘅。不過我就咁睇咧，就有旅遊啦，有美食啦，有創業啦，好多年輕人嘅嘢啦，好多商場啦，同埋有好多啲所謂大數據孵化中心喎。哇，都好豐富喎。係啊，又啱年輕人啊，師傅。咁啊，anyway 咁講啦，就呢度一個已經係好好未來一個又係好大發展嘅一個社區。不如我帶大家去睇下啲咩產品啊。好啊，師傅，因為咧，既然咧呢個社區咁多人住嘅話，其實投資呢度嘅車位咧都應該諗得過喎，師傅。因為我係咁睇嘅，有時我哋買住宅啊，有時咪同大家講可以買喺啲新嘅區嘅。但係你如果投資啲商業嘅產品咧，就係舊區啦，即係等於我以前喺深圳咧，我都有買啲公寓，都買啲住宅。但我啲公寓咧，可能喺啲樓區啊。或者啲面積細啊，或者車位啊，咁好多人都住喺嗰度啊，好車位嘅需求好大，最重要就好多人已經搬咗入去住啊。係。咁我頭先睇到呢度嘅資料咧，其實呢度大部分嗰啲其實已經住曬人，100%已經係居住曬啲人喺度啊。入住率好高㗎啦。係啦，就唔屬嗰啲新樓盤啊、新區咯嚇。咁所以咧，大家個思維咧一定要調翻轉，即係你投資商業嘅產品同投資住宅咧，其實咧唔係同一個思維嚟㗎。好啊好啊，師傅，咁我哋快啲去睇車位同埋咧講下。陣間嘅公寓啦，好，即係睇下先。師傅，嗱，頭先你講過話公寓啦，嗱，今次你真係帶咗上嚟睇公寓嘅實物啦。係啊，喂，時代集團又好少公寓啊，我都覺得佛山佢竟然有個公寓盤喺度，而且咧就係、是、已經係好多都入曬夥嘅喎。咁究竟公寓投資又點咧？我帶大家入去睇下啦。好啊。嗱，呢個單位咧就480尺，即係48平嘅。係。嗱，我講過啦，公寓一向咧啲。尺數都比較低嘅，面積細，方便出租。哇嗱，咁啊，大家入到嚟啦，400多尺就好實用啊，好實用啊，係啊，係啊，好啱啲年青人創業或者自己住都好喎。嗱，我成日講嘅投資住宅同投資公寓，大家記住咧，千祈唔好搞錯嚇。即係投資公寓咧，我都係好贊成嘅。不過咧，投資公寓咧最主要咧就係咧投資係收租金。嗱，記住嚇，就收租金，因為咧公寓咧其實好好租嘅，因為咧面積唔大嘛。咁好似呢、這個佢呢個項目咧，佢平均呢啲公寓一個單位咧，其實係可以收到。我有問過，我記得好關注呢個收租嘅問題嘛。呢、這個單位咧，平均咧可以收到咧1700蚊嘅租金。
哇，仲可以收六年添喎！嗯，冇錯。因為咧，呢、這個其實呢個區咧，基本啲係入住曬嘅嚇。咁、啊、所以咧，其實咧就如果大家以一個，佢而家賣緊好似係15,000-16,000蚊一平嘅啫。係啊，師傅。但係我收到消息咧，最近喺賣地呢度拍賣地都係去到15,000蚊一平喎。即係咧，而家係賣緊地價嘅。即係賣緊麵粉。冇錯。賣緊麵粉嘅麵包嚇，咁啊個升值空間、投資價值非常高。點解咧？因為慢慢呢個祖廟區咧，佢有一個叫三舊改造嚇，咁啊頭先我哋介紹過咧，慢慢成個區咧，佢都去全新改造，好似譬如頭先我哋類似啊嶺南新天地啊，類似咁樣一啲又有娛樂啊，又創業嘅區嘅。嗯，冇錯。呢度樓下就已經係㗎啦。係啊，師傅同埋我知道呢度咧，其實本身嘅政策咧都係for年青人一啲創業啊，或者係一啲工作嘅性質嘅喎呢度。嗱，我考察完呢度咧，我覺得呢度適合兩種人嘅。係。第一種咧，譬如買一個物業就收租，長期收租穩穩定定嘅。嗯。即係好似買一個證券咁樣咯，有啲固定回報咁樣嚇，咁啊變咗你可以有個固定回報啊，咁啊亦都可以咧，就希望慢慢佢亦都會升值啦，租出去啦。另外一種咧，我覺得呢度真係好適合，我睇咗咁多盤係好適合。年青人，香港的年青人，嗱，如果我哋啲年青人而家你係想嚟國內創業啊，做生意咧，哇，呢度好啱喎，佛山呢度，因為佛山大家都知啦，佛山喺國內 GDP 好高，係啊，叻女啊，GDP 好高，咁喺呢度好多人做生意啊，創業，尤其是呢個祖廟區咧，慢慢政府嘅打造咧，都係俾好多啲年青人創業啊、科技園啊咁樣嘅，咁變咗大家嚟到呢度咧，個工作嘅機會或者創業嘅空間更加大咯。嗱，咁如果我嚟創業的話咧，咁好似如果投資一個咁嘅單位。咁可以自住咯，當宿舍咁住啦，亦都可以譬如做寫字樓喎，因為公寓係可以做商業登記噶嘛。咁你話慢慢升埋值啊，梗係咁開心啦，好嘛？係啊，師傅，聽到你咁講，好和美喎。如果咁樣嘅話，諗下，流曬口水添。係啦，咁嗱，咁呢個公寓咧，我覺得咧亦都好適合咧呢部分嘅人士嘅，好嘛？咁我哋以後再繼續揾多啲產品俾大家。好啊。哇，林林啊，嗱呢個盤嗱真係咧100%入住喎，大家知唔知點樣睇到係咪多人入住呢？好簡單啦，晾曬衫出嚟啦，係嘛？掛曬冷氣機，晾曬衫，嗱呢啲就係有幾多入住啦。嗱，而家你睇喎，真係100%喎，間間都晾衫喎，全部都爆曬喎，師傅。嗱大家如果投資車位咧，嗱呢啲咧就好嘢啦，係嘛？因為全部入住曬，個個都要用車。咁啊，慢慢啲車位價值就越高啦。同埋咧，我睇到喎，呢度通街都違例泊車喎。泊車啊，係啊。嚇！咁啊，同埋頭先我問佢啲同事咧，一日都抽幾次牌喎。哦。啊，咁啊，嗱，呢啲又好嘢啦嚇，即係多違例泊車啦，入住率又高啦嚇，所以咧，但係我成日都提大家嘅，如果投資車位咧。唔好投資新盤啊！因為新盤你唔知入夥幾時先可以咁樣入到100%，等幾年係嘛？咁呢啲本身已經入曬夥咧，大家就唔使點等啦。當車位賣曬時候咧，其實就係升值嘅時候嚟㗎啦，好嘛？咁希望大家咧能夠識得點樣去揾好嘅車位買啊！哇，師傅你真係厲害啊！唔好係，要跟住師傅你啦。個航拍咧實物圖好靚喎！我哋嗱，我啊加咗本錢啦，特登揾攝影師特登去航拍翻嚟嘅。係。同埋頭先航拍睇咪到佢咁飛咧，哇！睇到嗰啲住户咧，個間間都晾曬衫啊！係啊係啊，好明顯啊！唔知睇唔睇到有人喺裏面食緊飯？係。啊，咁所以呢個盤咧。就真係好成熟個盤嚟㗎啦，已經入咗夥幾年，因為可能因為呢個地方咧係禪城啊、祖廟啊，咁嗰度其實你知係佛山個即係舊城啊，好多人住啊。師傅，因為咧頭先我哋咧臨播條片嘅時候咧冇講過呢個嶺南啊，哦係喎，嶺南天地咧好出名，係啦，好多啲香港人咧都會去過呢個嶺南天地嘅，尤其是喺佛山嗰度好出名嘅呢個。係啊，嶺南新天地知唔知邊個做㗎？係羅漢瑞。羅漢瑞、水安集團係我哋香港人嘅 icon 嚟㗎，嚇咁咧就所以嗰日咧我同林林揾地方食嘢。梗係帶阿林林去嶺南天地啦嚇，咁同埋咧，阿師傅以前2014年寫本《沿住高鐵去做業主》嘅著作裏邊咧，當時我已經咧推介大家咧就去呢個嶺南天地呢度附近咧，譬如買下啲樓啊，買下啲鋪啊咁樣嘅喎，咁啊時至而家都升咗2-3倍啦已經，係啊係啊，收尾就限購嘅，因為即係而家禪城，即係佢呢個嶺南天地就係呢個禪城呢度裏邊嚟嘅，咁啊而家禪城買唔到住宅嘅，咁所以點解今次我同你落去咧呢個禪城咧，我哋就係介紹公寓同埋介紹車位俾大家啦，因為係唔限購啊嘛，住宅就大家有得即係頭先航拍嗰啲咧就有得睇，就冇得使噶啦，買唔到噶啦。係咁，因為咧我都記得去到嗰度咧，去到嶺南新天地咧，哇嗰度真係～
好多人啦，同埋好大喎，擴展到好大喎，好旺啊，好旺啦，係啊。同埋佢而家有個咩三舊改造啊嘛，三舊改造，就佢因為嶺南新天地咧，佢而家好成功，因為咁多年已經好成功，好旺。我同你落去睇到啦，冇錯。咁而家就政府咧就喺呢一個新區，而家呢個項目呢度咧，就重新又係整個類似嶺南天地咁樣嘅地區，因為好多舊嘅建築係想保留。其實我覺得國外都幾好啊，佢哋真係都係識得咧保存一啲舊嗰啲建築風格咧，譬如啲嶺南嗰啲慳成本啊嘛，師傅。哦，你又聰明喎，係啦。咁咧就因為阿羅漢水嗰時喺上海嘅上海新天地都係嘅，都保持咗啲舊嘅屋咧，跟住佢 keep 住，跟住翻新，然後再加啲新嘅元素落去嘅。咁原來啲人消費好中意行呢啲嘅，即係有啲即係點講，有啲文化。啊、即係唔係全部好似香港？你知我哋行商場全部都係新嘢，咁即係彈得多都厭啦。係啊，冇錯啊。咁所以而家呢個區咧，以後咧旅遊啦、做生意咧，所以頭先嗰個公寓咧，其實我真係覺得咧，如果觀眾係啲年青人咧，諗住喺嗰邊即係創業啊、搞下生意啊，咁啊就可以租啊或者買個單位仔我哋咁樣自住。因為以前我入去國內做生意咧，其實我都成日就係租同買呢啲公寓仔嘅。哦咁自己一兩個人住係 OK 嘅。不過我覺得佢以收租嚟講咧，因為佢呢、這個個積勢啦，如果呢個公寓，咁我大概好似記得係1500一尺啫嘛，師傅。係啊。係咯，咁樣係400多呎到。我記得佢講就話最近佛山嗰個區拍賣地啊，佢個地都係1500一尺，即係地價已經係1500一平。咁佢而家係賣佢，因為佢好清楚同我，佢而家其實賣緊地價嘅。係。因為佢早買落嚟啊嘛。哦。而且嗰棟嘢咧已經全部租曬出去嘅，即係好多人租嘅已經係。嗯。咁所以點解如果買這個即如果投資呢個公寓產品，其實就純粹如果大家想有個物業咧，係可以收租咧，呢個係非常好，有6年租金收，有6年租金收嚇，咁啊唔需要擔心租唔到出去嘅。咁同埋收租係一個月1700元左右咯。係啊係啊，咁、啊啊、個呢數都 OK 嘅。因為收租好緊要噶嘛，師傅，我成日都記住收租收幾多錢。咁同埋咧，我啲錢比較敏感啊。係嘛啊，叻女。咁同埋咧，其實公寓都係會升值嘅。係、啊。OK， 咁啊收租加升值啦，咁我覺得大家可以考慮一下嘅。係、嗯。咁跟住咧，我哋就去睇車位咯喎。係啊係啊，喂！師傅有人讚我話條片拍得我唔肥啊！啊，梗係啦，我努力減肥啊嘛！嗱，有啲咩減肥產品揾我、啊？大家錯。唔係呢位觀眾錯，唔係條片拍得林林唔肥，係林林根本係唔肥。啊，呢句講清楚啲先嚇。OK 啦 ，OK 啦，師傅明嘅，明嘅。有觀眾問咧，幾時會去珠海喎？我哋大團又去珠海，上次去完再去珠海係咪？等多一轉啦。等多轉啦，因為而家珠海咧，我收到消息咧，仲有多啲地方開始解限購。係。所以如果大家咧珠海咧再可以睇定少少。哦，哎、有最新的消息通知大家，更加多區域解開限購了已經啊！啱啱我今天收到的消息，咁可以等多一陣啦嚇。咁同埋有人問咧，公寓嗰度可唔可以上香港嘅網喎？香港嘅網站哦，咁啊唔得，咁啊唔得，唔得嘅要翻牆嘅。因為佢唔係自貿區，以我所知道可以上到香港網站就係自貿區得嘅，譬如深圳嘅前海。哦就得嘅嚇，因為咧佢係預咗啲好多外國人喺嗰度工作啊，所以佢就開放咗嗰、那個叫做通訊嘅限制嘅。哦，不過坦白講，呢排貿易戰我都唔知會點啦，慢慢唔知打成點。係好啦，師傅咁啊，我哋另外準備咗條片啦，睇埋條車位啊，車位嘅俾大家我嘅至愛啊，睇睇啊。我哋好耐冇講過車位啦，嗱，今次呢個車位咧，同我哋平時拍開嘅車位有咩唔同先？呢個盤咧就特別，因為可能因為呢個區嘅原因咧，因為呢個區本身係一個市中心區咧，所以咧住喺樓上嘅住宅咧係100%已經入咗夥嘅。我諗我同你睇過咁多個車位盤，最多都係有啲70%啊、80%啊。係啊係啊，咁呢個係100%喎。所以咧，我哋今日而家係一個翻工時候啊，大家落到嚟都見好多車啦，已經係啊，泊滿咗車。咁我諗咧，放咗工啊，夜晚咧就爆曬棚啦。咁咧就當然投資車位咧，如果能夠投資到啲入貨率高咧，咁大家未來嗰個租金啊、升值啊各方面咧，就嗰個潛質就會好高好多。係，師傅有車嚟啊，我諗我要小一小心先。咁投資車位仲要小心啲乜嘢咧？有冇啲咩重伏位啊？嗱，頭先講如果投資秘訣就係真係入貨率越高就越好啦。
咁咧就大家就會安全啦嚇。咁呢個就係、是、其中一個提供嘅 tips 嚟嘅。咁但係調翻轉喎，中伏位係咩咧？咁其實我講過好多次啦、就係、是。大家之前咪好投資咗啲冇產嘅嚟，呢啲車位全部有產權嘅。咁咧，其實咧每一個停車場咧，佢裏面都有部分咧係一啲叫冇產權嘅車位，叫人防車位嘅。咁、之前我節目有講過啦。其實聽都有聽你講過，但係見未見過喎，師傅。係、啦，我就今次咧就帶大家落去睇咩叫人防車位，睇同啲有產權同冇產權。其實我哋喺肉眼上面究竟分唔分到咧？好，咁大家先認住而家有產權嘅車位點嘅樣先，轉頭我哋望下咩叫人防車位啦。好啦，轉頭見啦。哦，熟果兒，師傅，我終於見識咗咩叫人防車位啦！冇錯啦，嗱，好誇張啊！這個、大家睇唔睇到？呢度咧，成有好似一個防空洞咁樣噶。嗱，呢度寫住咧，人防車位，哇，仲經過 ISO 9001驗證添啊！哦，哇，呢、這個真係俾你開關，即係有咩事避難就閂埋佢鎖門，成尺口噶，即係你閂埋鎖門。係啊，匿埋佢。其實咧，人防車位點解呢個叫人防係防空洞嘅防？其實真係當為一個防空洞，即係慢慢打仗啊，或者有天災啊嘅時候咧，就真係俾人咧喺呢度避難用嘅。咁、所以咧，其實佢整個結構，我聽講連地震都唔怕嘅。咁即係樓上嗰啲人走落嚟。係啊，係啊，咁屬於咧每一個發展咗開發嘅時候咧，佢哋政府規定咧，佢必須都有一部分嘅面積咧，係做呢種所謂人防車位，就俾慢慢真係有需要用嘅時候，其實係屬於政府，所以咧呢啲係完全冇產權，係唔能夠賣嘅。係。係啦，咁咧就佢其實咧，如果大家落去睇車位嘅時候咧，除咗個大門咧，其實佢裏邊都有好多標識嘅。係。譬如呢個呢個人防。哇！呢個都仲係有得閂嘅噃。係啊。幾重嘅保護啊？係咯。啊。好多閘喎、啊！人防掩蔽區係嘛？係啊，等啲人匿埋啊！冇錯啊，第二防護單元啊，好似要去打仗。打仗喎，呢啲避難咁樣。大家望下呢度啲車位，哇！一望冇一架車喺度嘅。係。啊，因為通常人防車位咧，亦都以我經驗咧，佢多數都係劃喺啲咧比較遠少少，即係比較偏僻少少嘅位置嘅嚇。咁、所以咧，大家香港人記住咧，香港人好多我唔知啲咩車位，因為我都有時喺香港，我自己都有去睇下啲車位嘅。我發覺有啲好平嘅，喂，原來深入一問，原來係冇產權，就係屬於呢種所謂人防車位。咁、如果投資咗人防車位，就算你投資幾平都好咧，其實係完全冇投資價值嘅，所以大家一定千萬小心。投資嘅即係話係只可以使用。係啦。買個使用時間。嗱，坦白講，即係如果有部車泊，你話買佢呢個使用權落嚟咧，泊車咧，咁都 OK 嘅。不過你林林，你親眼嚟睇到啦。如果我買個車，即係我如果我攞個車位泊車，我都唔泊呢度啦。係咯，咁鬼遠，行好耐。係啊，因為人防車位通常佢嘅位置都比較偏僻少少嘅。係。啊，咁我都不如租出邊嗰啲正常嘅車位好過啦。啱啊，或者出時租咯。係啦，咁我相信咧，我哋都係第一個香港媒體咧，直接落嚟咧。真係㗎？大灣區採訪咩叫人防車位？真係㗎，我上網搜，完全搜唔到啊 ，YouTube 都搜唔到啊。咁希望呢樣嘢能夠幫助到咧大家有興趣投資車位。一啲嘅投資者或者香港觀眾咧，瞭解多一樣嘢咯，避免大家中伏或者遇到陷阱啦。咁珍貴嘅嘢，大家一定要快啲 share 出去啦。係啊，話翻多啲俾人聽啊，嚇唔好你啲朋友俾人呃啊。係啊係啊，唔好俾人中伏啊。OK， 下次我哋又再發掘多啲新消息俾大家。好啊，下次見。翻到嚟啦，不過咧，我見大部分嘅觀眾咧都提出一個問題啦，就係會 compare 珠海同埋佛山喎。咁啊，有唔少朋友就話：，其實我中意珠海多過佛山㗎。咁不如師傅你同大家講下咧，投資珠海同投資佛山，大家嗰個觀點係應該點樣呢？其實咧咁多年經驗咧係咁嘅啦。我講珠海嗰時咧，好多人問佛山；係講佛山時咧，有好多人問中山。咁中州都係問珠海，即係永遠係咁，因為其實大家好多選擇嘅。係。咁我只能夠即係我自己的理念係咁嘅，投資珠海就橫看香港同澳門嚇，因為珠海係香港澳門咧對珠海個影響係好大嘅經濟啊，慢慢譬如旅遊啊，或者我哋想會唔會再做生意啊咁樣啊，等於以前嘅深圳咁樣啦。咁如果投資中山就橫看深圳。因為咧，深圳好多人咧都會移民過去中山，因為深圳而家樓價好貴，或者移居，甚至有啲公司搬過去，因為深中通道開通咗之後咧，就九龍同香港島好方便，所以咧好最多去中山買樓嘅人其實係深圳人。
咁啊，好啦，咁佛山咧就橫看廣州啦，因為而家廣佛同城，廣州同佛山政府係將佢結合埋一齊嘅啦，已經。哦。無論啲地鐵啊、高鐵啊、輕軌啊等等，將廣州同呢個佛山連埋一齊，因為但係廣州一個省份人口亦都非常之多，而且廣州而家啲樓價。車位的價錢，因為廣州話講賣緊啲車位係最高可以賣到兩百幾萬，二手成交有啊，大家睇報紙睇到嘅其實嚇，咁、所以其實咧，佛山咧就橫看廣州。嗱、佛山你話珠海定佛山海，其實各有各優點。喂，我淨講一句啫，佛山 GDP 幾多？係嘛？佛山有700多萬人口啊。哦，係嘛 ？GDP 係排喺廣州之下，有1000億啊。哦。啊 ，OK， 啊1萬億 ，sorry， 有10000億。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其實佛山。嘅住喺佛山嘅人係好有錢，因為亦都好多廣州人搬咗去佛山住，而且佛山好多廠嘅，大家有聽過啲家私廠啦、電燈廠啦，好多啲小家電好多製造業啊。其實順德咧，而家順德啲人係好有錢，好有錢啊！以前我翻順德就咩食雙皮奶，係啊，而家順德有好多廠，所以喺嗰邊啲人，如果你有啲親戚嗰邊，其實夠膽講，你嗰啲親戚都係有錢人嚟㗎啦，已經係啊，咁所以咧就大家有大家嘅優點啦，所以我覺得有時唔係話啊幾個產品究竟我揀邊樣最好。是邊樣你最看好或者最適合你咯，好吧希望回答到大家。喂，剛才那個車位盤大家看到了，喂，如果我們以前採訪那麼多車位盤，這個是第一個呢，是真的入住了100%的，所以剛才我們那條片我們是下午3點下去拍的，不要騙大家，三點因為遲些我就走了，是說緊差不多有成1/3的車泊在停車場，是啊，那裡是很多車泊在裡面，很多車泊在裡面，那證明因為入住率高，所以很多車已經泊在裡面，因為我問過的，他說在上面那些單位呢，其實呢有一半是政府自己回購了，然後租了出去給一些年輕人那些做創業、因為那裡是雙住兩用的嘛，上面那裡、變成了、他說已經全部租了出去，或者入住率是 100% 的了。還有我聽說為什麼下午多車泊呢，因為那裡都像你說齋，他有些創業有些年輕人住在那裡、所以他們都會駕車回來這裡嘛、所以呢其實、這個車位盤呢其實租金是非常之不錯的、而且大家師傅都不記得了、500元個月、而且大家買已經有 租金有租約的了，已經就跟剛才的公寓差不多，因為如果大家想買一個投資產品、可以即刻有租金收先，跟住等佢長期一個升值嘅，咁呢兩個產品，因為銀碼唔高，高頭先個公寓都好低啊嘛，銀碼，咁啊400多呎，咁而家呢個車位亦都係銀碼唔高嘅，同埋我記得咧，佢哋兩個都係有嗰個所謂分期做添嘅，好似車位有咩？有啊，好似一個車位有唯一一個車位盤有分期。嚇、車位都分期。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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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咦，上次好似冇講過喎。呢、個我介紹嘅嗱，呢、這個車位其實呢個車位同頭先個公寓咧，其實同一個盤嚟㗎嚇。時代運圖。咁咧，大家睇幅圖咧，嗱，1、2、3、4、5、6、7、8、9、10，有10棟咧都係住宅嚟嘅，咁有1棟就是公寓嚟嘅。係。而家最大嗰棟咧。就是公寓嘅，其他全部住宅。咁住宅全部已經賣曬，就2015年已經入咗夥噶啦。同埋咧，我記得咧，嗰度嗰啲同事講過咧，就話嗰個車位咧係連埋住咁多個住宅嘅。係啊，全部係全部連通嘅。係啦，即係總人數咧，全部要揸車嘅咧都會泊去嗰個車位嘅。所以呢個盤真係幾特別嚇、因為以往我又唔係太建議大家買公寓嘅車位啊嘛，因為公寓比較面積細啊嘛。咁因為你這個呢個咧，佢九成係住宅。就得一棟係公寓，咁變咗公寓，亦都有一啲公司頭先或者創啲老細啊，公司開鋪開公司咧，佢由晏晝亦都會買個車位咧，或者租個車位晏晝泊車喺度喎。咁所以咧都係幾特別呢個項目嚇。咁啊，本身呢、這個頭先講咗祖廟啊，呢啲其實係一個非常成熟嘅區域嚟㗎啦，係啦，有就是、大家去到已經見到嗱，佢嘅數據好靚仔喎，我教過大家啦。比例係嘛？呢、這個1:0.6噶 ，OK 嚇、啊，咁啊連埋人房車位添啊，即係話咧1:0.6，咁啊有2000户，咁啊得1262個車位啫。咁我而家所知佢好似得100多個，啱啱去貼完公示，咩叫填？佢啱啱賣俾業主，賣完之後貼咗個公示，同埋賣咗報紙。咁而家好似上兩個禮拜開始就賣俾第三者，即係我哋呢啲投資者啊。咁啊，師傅銀碼幾多錢一個啊？你講我冇記錯，25-6萬到啦。25-6萬。25-6萬到啊。咁其實佛山車位咧，我去過咁多個區咧，即係譬如中山啊、南沙啊、珠海比較咧，佛山車位貴過嗰啲地方嘅。係咯，因為我哋以往係20萬啫嘛。係啊，我之前都有同有一個佛山車位演講過，那個都賣成30萬嘅嗰陣時，我記得係2個月前啊。咁啊，那個盤都賣曬添啊，仲要係。
咁如果呢個比較平少少，要同大家講喎，因為我哋上次咪帶過大家去南沙度睇車位嘅，嗰個車位咧賣完之後咧，好快賣曬啦，跟住而家個車位已經升咗啦，升咗係，銀碼已經升咗啦，即係咧話俾大家聽咧，我哋佢唔覺唔覺嘅幾萬蚊升咗，但可能幾萬蚊已經升咗10%-20%咯。係啊，報告下最新情況。嗱係啦，嗱佢真係有手可以做分期嘅，10萬蚊就可以。分期啦！我車位都可以10萬蚊一年，因為之前咪有好多問我哋有冇得按揭嘅，係啊，要敷皮啊。咁銀行係唔做按揭嘅，但係呢個盤咧發展商可以有分期做。哦，哇！10萬蚊可以買到啲乜嘢啊？真係而家係，同埋呢排人民幣跌哦，大家買又抵啲咯喎。係好啦，咁我賣下廣告啊！聽日我聽日咧就喺呢個海景嘉福酒店啊，咁我又有場演講喎，就係咁多場演講。有你熟悉的沈大師在這裡大家都很喜歡的是啦，那麼明天我就講講佛山，因為今天在這個節目上就時間關係啦，是那麼明天我都會整體講講佛山的，那如果同埋佛山如果投資應該怎麼投資，那都會詳細再講講個車位投資在佛山來講應該怎麼選的，有什麼好處或者有什麼優點的，那麼大家想聽多一點或者想跟我見面或者買到我本身的著作想俾我簽名嚟揾我啦，同埋聽日呢度咧，我都攞咗幾本出嚟抽獎嘅，咁、哦、大家可以博下運氣嚟抽，睇下抽到我本又賣廣告新著作，係啊，有本著作，係啦、啊，師傅啊，呢、這個時候咧，不如答下觀眾嘅問題啦，因為頭先咧，佢哋就問起咧呢個車位啦，咁咧就可能擔心咧呢啲車位如果地庫咧會水浸，會點算好喎、啊？不要說大陸，香港都是的啦，車停車場都是地下來的啦，所有停車場呢的即是地下來說不單止有停車場的，如果大家有做建築有很多機房、電梯的機房、很多這些、抽氣房其實都是地下來的，所以呢、每一個地下呢都一定有一個很大的那些叫泵、okay? 這個必然的設施來的、即是抽水泵的啦，咁咧就所以咧就如果你話水浸啊呢啲，佢一定係抽水泵咧一路抽走嘅嚇。咁啊，即係都係唔水浸啊冇事啦咁樣嚇。咁咧就基本嗱，好似香港前一排打大風，就全香港就得一個屋村，我唔好講名啦，就係抽水泵出事嘅，就搞到浸咗嘅，浸到成個停車場都浸埋。咁但係大部分都冇事啦，係嘛？咁因為其實正常呢啲係一個地下嘅一個必然嘅設備嚟嘅，大家係唔需要擔心嘅。係師傅啊，咁同埋咧頭先。大部分觀眾在問咧，就係嗰啲人房車位啊。其實人房車位，我哋不嬲都唔建議觀眾買噶啦。冇錯，再趁你講點解今次林林落去特登拍，就係咧拍，因為好多前幾次我哋成日講投資車位，咁有啲客户即係有啲觀眾混淆咗嚇，即係人房車位以為都係車位，因為可能因為香港亦都最近都有多廣告去賣呢啲所謂人房車位，咁可能佢就唔會同你講人房車位，佢可能講係咩使用權啊，又或者唔知一兩年後可以幫你做。嗰啲所謂房產證咧，大家我建議大家就唔好相信啦。OK， 就等之前坐小產權，小產權嗰時候又話遲啲可以轉翻產權啊，點點點講一大，即、就、係、是、一大呢啲咁嘅我唔敢講100%唔會發生嚇，但係咧我有得揀，我做咩揀呢啲咧嚇？講緊可能都係差幾萬蚊一個啫嚇，咁我就建議大家如果投資車位諗住升值。啊、即係嗱，當然咧，人房車位你租唔租出去咧，我唔敢講，因為我哋拍嘅時候係一架車都冇嘅，冇喎，冇人，同埋因為人房車位通常最入嘅地方嚟啊，係啦，因為我係避難噶嘛，佢唔會擺門口啊嘛，人房車位，佢擺啲好偏嘅位咯，咁我根本我覺得租都租唔到嘅，你所以咧，人房車位，我覺得租又收唔到，升值又升唔到，咁大家真係非常之小心，投資嘅時候問清楚你嗰個車位究竟有冇產權先，嗱點為之有產權咧？可以網簽。可以有紅寶仔先至叫有產權，先至值得大家去投資嘅、啊。大家清楚呢件事啊。係啊，大家留意啊。另外，師傅話有啲觀眾講咧，話珠海啲樓貴咗好多啦。因為我哋上次都去過睇啦，跟住賣過啦，都係賣完之後全部都升。如果大家講緊，我哋其實都差唔多推介咗成3個月啦。係啊。咁嗰陣時嗰、那個所謂解咗限購嘅西區咧，啲樓價係升曬㗎啦。OK， 100%升曬啦包括我係推介過嘅，咁我以我所知大概升咗3000蚊到5000蚊一平嘅，咁都唔少嘢㗎。3000到5000蚊一平喎。係啊，一平啊，一平嚇都升咗。如果3到5000蚊都差唔多有10%到15% 左右啦，係升咗。仲會升上去嘅，仲會升上去。我答大家咁但係我以我所最近我有成日過去考察，好多盤都清咗貨，好多盤都清咗貨，咁就選擇唔多。
咁啊，大家可以再耐心等候，啊、嗯，再睇冇咩新嘅盤咯。等下呢個佛山啦，因為佛山我哋呢個盤咧都係真住宅嚟嘅，嚟緊考察呢個盤，咁都係一個比較好有升值潛力嘅一個盤啦，係咪啊，師傅？係啊，冇錯啊。咁不過珠海又提一提，上次我同林林你咪帶團嘅，咁嗰、啊、陣時時代有個珠海盤咪可以收籌嘅，係啊係啊。嗱咁嗰個就上個禮拜就開咗盤啦已經。哦係啦，就係，因為好多人問我幾多錢嘅，上次我呢度都答答大家。如果你而家睇緊的話，咁、嗰個時代天韻呢個盤咧，喺斗門嘅新開發，佢新全新嘅項目嚟嘅，就係講緊17,000元一平年裝修。啊，因為佢星期六就出咗價單，咁我哋都有啲上次參加團嗰啲咧，都有啲買咗啦，係啊，買咗嘅。17,000元啊，哦，都係呢個價。因為佢當時我哋帶團嘅時候，佢同啲係啊，佢同我哋啲客講係19,000-18,000嘅，咁跟住開盤開得唔貴，17,000元，所以都幾受歡迎。咁如果大家而家對呢個盤有興趣咧？就其實是隨時買得，因為已經有了價單開完盤了、隨時你喜歡就去看樓去買得嚇，咁、都係啦，你大家就去找 V 家啦，因為 V 家是佢嘅獨家代理嚟嘅。哦，係啊，咁即係打電話去找師傅你啦。嚇、啊，我唔聽電話㗎，揾個簽，揾個簽名就得。係啊，揾你簽名，揾 V 家啲人問一下啦。喂，師傅，另外一個問題就是咧，金灣咧有人問大概幾錢喎？金灣個價錢都唔平喎。金灣是高過斗門嘅，因為金灣本身的經濟同埋 GDP 係高啲，因為金灣很多嗰、那個航空。航空業啦，同埋佢有嗰個叫橫瀾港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喺呢方面做業務嗰啲老細啊、員工，其實都係中意，都全部基本都係住喺金灣，就好似咧好似機場咁啊，好中好多啲空中小姐啊、飛機師又係啊，就要住喺東涌，所以東涌啲租金啊等等都唔平，一樣嘅道理啦。咁金灣而家差唔多要挨近係20,000+一平嘅，兩萬零蚊。因為我記得嗰次我哋坐車個司機都話金灣嗰啲。親戚他哋買完之後發曬達啊嘛，係啊係啊，金灣係升得好緊要嘅、啊、不過金灣咧暫時好少盤，好少盤，因為好多盤在起緊樓、啊、金灣嘅開發係慢過斗門嘅，係、啊、大家可以去再比較一下。係師傅答多最後一條問題啦，有觀眾問喎，國內咧做按揭有冇壓力測試㗎？冇，大陸做按揭。如果找國內嘅銀行做按揭係絕對冇壓力測試，不過都要俾香港嘅流水帳俾佢。咩係流水帳啊？即係銀行嗰啲寫大陸語流水帳。statement bank statement 冇錯啦，都要俾你香港 bank statement 俾佢參考一下嘅啫。咁、基本係完全唔需要壓力曬，所以我都有好多投資者係啊，佢哋想到去大陸嘅時候，有啲項目都會俾揀香港銀行同埋揀國內銀行，咁、都好多會揀翻國內嘅銀行，因為簡單係啊，易借啲啊，同埋有好多時咧，你香港咧，譬如你已經供緊層樓咧，你想做多套按揭咧，有好多時都唔批俾你嘅嚇，咁、所以變咗喂，但我想得大陸買樓，我多數香港都有層樓噶啦，係咪先？咁比較麻煩啲啦。咁其實而家國內利息同香港利息，因為喺香港香港銀行借咧，佢都唔係計翻香港利息，佢都高啲嘅4厘幾嘅都要，咁、其實唔係差好多，差1厘左右嘅啫。係，好啦，咁啊時間都差唔多啦，唔該曬你啊師傅。下次再見啦，大家、啊、記住報名嗱，記住報名參加我哋呢個高鐵團。高鐵團，好啦，咁我哋下個禮拜五再見大家啦，拜拜。